節嘉賓呢，有洪灝同我哋傾下咧美國嘅議息結果。洪生你好，兩位早晨。兩位你好。兩位早晨。咁啊，講到議息結果咧，隔晚聯儲局咧就減息1/4厘啦，連續第2次減息㗎啦。老實講啦，市場多少都預咗啊嚇。不過我見到全球嘅頭條咧都係 quote 鮑威爾嘅呢句説話。咁啊，佢就話咧12月減息咧未係定局啊，仲遠遠未到添啊，話 far from it 咁樣話嚇。咁啊，佢又好有詩意喎，做下啲比喻。佢話咧而家咧政府停擺緊啊嘛，冇數據睇啊嘛。佢話咧就好似霧入邊開車咁樣，要慢駛。咁啊，唔知洪生不如同我哋拆解下呢個議息結果啦。聯儲局俾咗啲咩信息市場咧？嗱，首先我哋睇到咧最近不僅僅係美國啦，咁其實全世界嘅呢個通脹水平都係高於市場預期嘅。咁同埋咧由於呢個政府停擺啦，咁我哋而家見到就係美國嘅CPI 嘅計算咧有40%嘅呢個 item 咧係估出嚟嘅嚇。咁啊呢個係有史以來從來都未見過嚇，即係靠估嘅嚇。咁所以咧可能呢個就係佢講就係如霧中駕駛啦。咁但係咧，我覺得整體嚟講係由於關稅嘅影響啦，由於其他影響啦，咁其實仍然會發現咧美國嘅呢個通脹水平咧係易漲難跌嘅嚇。咁所以咧12月你話係唔係已成定局咧？咁我覺得其實係已成定局㗎啦。我覺得其實霧中駕駛係因為前方有危險啊。咁咧喺前方有危險嘅時候，咁你梗係快啲翻屋企啦嚇。咁所以咧咁所以我覺得12月份減息咧仍然係一個大概率嘅事件，甚至停止縮表亦係一個大概率嘅事件。已成定局嘅意思係咪真係話12月你覺得係一定會減，定係一定唔會減嘅意思？因為大家都好關心個通脹，佢都提到咧，關稅對通脹嘅影響其實慢慢都繼續會滲出嚟嘅。冇錯，見到服務嗰個通脹其實有落緊，不過商品個通脹仍然係向升。咁我哋應該點樣理解已成定局？究竟係一定減定一定唔減？一定減嚇。咁嗱，其實喺佢講話之前咧，咁其實市場呢個下注就係90%， 90% 係減息啦嚇。咁後來就翻去60%啦。咁仍然係大概率嘅事件。咁同埋咧，其實就算你再減25個點嚇，咁其實你個實際利率仍然係1點幾嚇，正嘅1點幾嚇。咁所以如無意外嘅話，由於美國而家出現嘅情況就係第一就係地區性嘅銀行再次出現呢個流動性危機。呢個 private credit 呢個私募嘅信貸再次出現情況，咁同埋咧 Fed 自己個 reserve 咧嘅去翻去呢個疫情前咁樣嘅水平啦。咁其實對於而家經濟狀況嚟講咧，咁而家呢一個liquidity 即係呢一個流動性嘅條件係偏緊㗎，咁所以佢不得不減息同埋不得不停止縮表。減息係已經定局。不過頭先咧你話係因為前方有危險喎。嗱，通脹你話高過預期啦，前方有危險呢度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咧？係咪一個經濟有個好大嘅問題，令到佢要嗱臨減咗先啊？咁樣嘅情況係主要係因為呢個流動性嘅問題啊。咁呢個流動性嘅問題其實係好容易 fix 嘅，即係歷史上我哋見過呢啲類似嘅情形嚇，就係呢個嗱，譬如話應該係喺23年嘅時候，我哋出現當時出現 SVB 啦嚇 Silicon Valley Bank 硅谷銀行咧出現呢個流動性危機嘅時候咧，咁當時就係靠呢個聯儲去放流動性啦，去 back up 啦。咁所以其實係好容易 fix 嘅。咁我哋啱啱所講嘅危險其實就係話，因為而家流動性條件偏緊，咁如果係有其他嘅情況出現嘅話咧，咁其實呢個經濟嘅系統或者啲市場系統都會變得比較脆弱㗎啦。咁所以你係應該去做一個 preemptive 嘅一個 cut 嘅。咁呢一個 view 我相信個 Stephen Millen 即係呢個 Donald Trump 指派嘅呢一個聯儲係啊。咁其實佢個 view 應該係咁樣，所以佢係提議係減50個點嘅。但係你覺得點解鮑威爾要故弄玄虛咧？即係既然其實都係要減啊，點解會覺得哇我哋好似好危險啊？其實我哋要睇清楚啲啊，同埋數據上面你覺得就算可能暫時我哋未見到就業數據未出到啦，但係可能市場其實應該都我相信都係覺得個就業係偏弱嘅。咁樣嘅情況之下，其實都唔需要即係講得咁隱晦啊。其實佢都嗱，其實佢知道有危險嚇，咁有危險先減息嘅，冇危險使乜你減啫，係咪先？所以我覺得係自相呢句話係自相矛盾，或者佢並不係一個非常偉大嘅詩人啦。咁同埋咧，我覺得如果你話睇就業情況啦嚇，咁其實而家就業情況係呢個雙方都向下嘅，供需呢個招人請人嘅企業同埋揾
工作做嘅人咧，其實雙方都喺度下降嘅。咁所以咧，其實你哋見到就係個整體個 unemployment rate，即係呢個失業率咧，其實係冇大幅上升嘅，都係4.2、4.3左右。咁所以咧，其實睇就業數據你睇唔出嚟，因為佢有一個好大嘅 immigration 嘅 impact 嚇，即係一個移民嘅影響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係我哋啱，反而係我哋啱講嘅就係我呢個流動性系統出現咗一啲緊張嘅情況，咁我哋先要求佢美聯儲減息嘅啫。不過局內分歧都好大啊！頭先講到呢個特派官員，即係特朗普個特啦嚇，咁佢任命嘅米蘭呢，就主張更加寬鬆啦，一次過減半厘啦。不過局內呢，有啲委員，例如呢個堪薩斯州聯儲銀行行長斯密德呢，佢今次嘅投票呢，話維持利率不變，同埋呢，有外媒統計又話係6年以嚟出現呢個雙向咁樣嘅情況，或者有啲委員呢，就投更加寬鬆，有啲委員呢，就投係緊縮嘅，咁啊即係唔減息嘅。第一次6年以嚟第一次係咁嘅情況。喂，又唔係局內所有人都支持一個咁寬鬆啫喎，會唔會其實未意識到頭先你講話前方有危險嘅情況咧？我覺得大家嘅即係對於數據同埋對於經濟現狀嘅解讀係有分歧啦，咁導致到有啲人認為係唔使減息㗎。咁但係我覺得聯儲內部本身就係一部分人係比較鷹派嘅嚇，咁所以喺佢可能認為喺減咗25個點之後，咁佢應該睇下有咩成就再減。咁我覺得我覺得我唔會太注重一個別嘅官員咯嚇。咁如果我要注重嘅話，我反而會注重呢個 Stephen Bielen 嘅，佢要求減50個點，因為 so far 佢係正確嘅。so far 佢對於關稅對於美國經濟衝擊啦，對於呢個通脹水平衝擊同埋就業衝擊，其實佢喺1年幾前咧，佢講嘅呢個預測咧，其實到而家係唯有佢係正確嘅啫。咁當時咧嗱，我舉個例子，當時所有人都認為咧就係話通脹會大幅上升啦。咁佢就話其實可能唔會喎，因為如果關稅咁樣加法嘅話咧，咁你需求反而會下降。咁如果需求下降嘅話咧，咁反而呢個通脹會下降而唔會上升。咁我哋而家見到啦，雖然冇佢講到咁極端啦，但係通脹亦都冇市場共識，當時認為就係要大幅上升嚇。當時睇到呢個國債利率10年嘅國債利率咁啊，當時去到5甚至6啊，都有人嗌嚇。咁而家係4左右啦。琴晚減息之前其實3點幾嘅嚇，去到3字頭嘅嚇。咁所以我覺得由於個 track record 咧，咁其實我覺得佢嘅意見咧，反而我哋應該特別重視。同埋咧，近排好似成日都講話美國個經濟即係走向一個 K 型嘅經濟，即係有錢嘅人都繼續係使錢，但係反而係即係低收入嗰班咧，其實都勒緊褲頭嘅。呢個會唔會都反映住即係美國嗰個消費或者經濟個支出等等，其實嚟緊都會係一個即係收縮啊，或者嗰個增長其實會大幅放緩嘅一個局面咧？係，我覺得所有國家都係畸形嘅啦，包括我哋中國亦都係我哋而家呢個，譬如話呢個社會財富分配啊，譬如話G7國家啊，其實所有嘅地區咧都係分配不均㗎，咁所以畸形經濟並不係淨係美國先有嘅。咁畸形經濟一個好重要嘅特徵就係話，其實佢係有錢嘅人喺度消費，同埋有錢嘅人嘅財富喺度膨脹緊。咁但係嘅社會底層咧，其實佢嘅消費嘅能力同埋個財富上升咧，係遠遠慢於呢個整體嘅市場上升嚇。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狀況已經持續咗好耐啦。佢並不係今日先發生嚇。咁你並不可以話因為而家我哋有畸形經濟，所以我美國經濟就唔得。其實咁耐以嚟咧，其實一直係靠呢啲有錢嘅 10% 嘅人，頂層咧去撐住個經濟，甚至top 1% 嘅人去撐住個經濟嘅啫。咁所以我覺得佢不成理由咯。佢反而係描述咗一個長期嘅結構性問題，就係我哋整個社會都係咁啦。咁你而家想點啊？係嘛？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長期嘅思考，就唔係短期嘅原因啦。明白。年底前仲可能再減多次息啦。咁啊，同埋話聯儲局都預告定咧12月開始會縮減資產負債表呢樣嘢咧，要停一停啦嚇。咁啊，點影響之後貨冊同股市嘅表現呢？翻嚟再傾。今日節繼續傾下咧，頭先就講到話美國咧就面對一個流動性問題，所以洪生咧就預計嚟緊12月咧，喂就算呢個鮑威爾口硬都好啦，今日都係要減息㗎啦。咁啊洪生，你判斷嗰個減息係會嚟得有幾急同埋幾快呢？個幅度係點樣啦？同埋咧聯儲局都講明嘅話，12月開始咧就停止縮減呢個資產負債表咯。咁啊兩樣嘢加埋，咁啊你覺得即係成個會唔會令到頭先你講話前方有危險啊嘛？個危機係可以舒緩到咧？
大概率可以舒緩到啦。咁雖然我哋話流動性出現問題咧，咁但係佢並不似好似23年嗰一波嚇，即係咁明顯嘅一波啦。咁同埋咧而家如果係聯儲立刻行動嘅話咧，咁其實好快就可以平息呢一個所謂嘅流動性問題啦。咁所以大概率12月份再減25個點，同埋停止縮表啦嚇。嚟緊出年呢，嗰個步伐你睇點樣咧？8次議息會議會唔會真係好似米蘭咁樣？佢咪都話一次過減半厘嘅，會唔會有咁樣嘅情況咧？大概率會咯。咁但係呢一個一定係出現當經濟出現咗其他問題嘅時候嚇。咁呢一個我覺得而家去展望而家10月份啦嚇，去展望明年下半年點樣究竟係減50個點啊，定係點樣減咧？咁我覺得為時過早啦嚇。咁所以我覺得從而家到年底當呢個聯儲做出呢啲咁樣嘅決議嘅時候咧，咁其實對於整體嘅市場仍然係有幫助。但係出現經濟要出現其他問題，你覺得去係睇啲乜嘢咧？邊 part 咧係咪都係大家暫時覺得最擔心嘅就業嘅問題啊？定可能其他經濟數據可能都會轉弱？如果係經濟出現問題，一定係從呢一個就業方面開始啦。咁嗱，你知道嗱，聯儲3個功能啦，一個就係呢個就業啦，一個通脹即係價格穩定啦，咁同埋一個就係呢個市場嘅穩定啦嚇。咁所以任何一個工作目的出現問題嘅時候咧，咁佢都會被逼出手嘅嚇。咁但係一般嚟講咧，當佢被逼出手嘅時候，一般都係情況比較危殆嘅嚇。咁所以我哋亦都不希望出現咁樣嘅情況啦。咁所以喺經濟不出現危機嘅時候，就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嚇。咁同埋咧，即係聯儲喺度減息嘅時候咧，咁我哋反而會見到國債嘅利率喺度上升緊嘅，而唔係隨住美聯儲嘅降息而下降嚇。咁所以咧，國債嘅利率上升同埋呢個利率曲線嘅陡峭化咧，咁反而反映嘅就係話，即係市場對於呢個經濟嘅增長仍然係有信心嘅。咁所以我覺得暫時嚟講，我哋嘅 base case， 即係我哋嘅基準情形咧，就係話呢個經濟比較平穩啦，可以過渡呢一個時期啦。咁同埋美聯儲喺必要嘅時候一定會出手啦。咁12月減息啦，停止縮表等等。咁其實所有呢啲都係有利於市場。聽落去就似乎咧，今次個議息會議幾利好股市先啦。問多少少縮表嗰度，12月開始會結束縮表啦。就一啲按揭抵押嘅證券到期之後咧，啲資金就會用嚟擺翻喺呢個美國國債嗰度啦。你估計今次係點樣做啦？同埋其實結束縮表咧，係咪又唔一定等於話大幅擴表行翻 QE 咧？因為參考翻過往歷史咧，譬如金融海嘯啊、新冠疫情之後都有一個咁樣嘅情況，就係大幅 QE 咁樣嘅情況噶嘛。喂，但係今次又唔係嗰種級數嘅大鑊嘅，而家嗰個危機都未話真係去到面前話出現啊嘛。係咪唔需要係嗰種規模嘅擴表咧？而家暫時未有咁嘅需要啦嚇。咁我知道可能炒股嘅朋友可能都希望佢好似當年咁樣擴表啦。咁但係咧，當佢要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一定係出現咗好大嘅問題啦嚇。咁所以我亦都唔希望因為出現咗問題，佢進行擴表，咁然後股市探底回升。咁所以我覺得去到出年係，因為今年咧其實好明顯就係話，其實隨住呢個聯儲嘅縮表咧，咁其實我哋見到呢個 fiscal dominance 即係呢個財政嘅呢個主導權係喺度不斷上升。咁所以咧，我哋見到美國國債嘅呢個 outstanding balance 啊，呢個發行咧喺度不斷咁上升㗎嚇。咁所以咧正好就彌補咗呢個貨幣嘅呢個空缺啦。咁去到出年啊，大家諗下，如果去到出年嘅話，美國國債有冇可能繼續好似今年咁樣以咁樣嘅速度去發行咧？我哋唔知道嚇。咁但係我哋認為不應該係我哋嘅基準情形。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如果美聯儲冇動作嘅話咧，咁其實你就會見到咧美國嘅呢個經濟嘅呢個增速就會出現一個下滑㗎啦。咁失業率會上升等等等。咁然後再美聯儲再出手嚇，應該大概嘅順序應該係咁樣嚇。咁所以我覺得呢2年係一個好特別嘅年份，或者係疫情以嚟係一個好特別嘅年份咧，就係美國嘅呢個財政赤字不斷咁樣擴大，甚至去到今年其實冇任何嘅經濟危機，亦都冇任何嘅其他嘅危殆嘅情況。咁但係美國而家嘅財政赤字已經達到係9% 㗎啦。咁其實係一個所謂嘅呢個戰備嘅狀態㗎啦。咁所以
我覺得呢種局面係好難維持落去㗎啦嚇。咁如果當然佢可以出年佢繼續選擇去大幅咁樣擴大財政赤字啦，譬如話佢啱啱先 destroy 咗佢個白宮嘅 East Wing 嚇，佢要重新建白宮嚇，咁所以呢啲都好使錢嘅。會聽係咪？係啦，冇錯啦。咁所以嗱，你呢個人佢可能就係咁樣，就係好中意使錢嘅，因為好爽啊使錢啊。咁所以但係你如果係出年繼續以咁樣嘅速度去使錢嘅話咧，咁可想而知就係對於通脹嘅衝擊，對於大宗商品價嘅衝擊下，都係會進一步抬升。但係似乎國債呢樣嘢咧，好似有增無減啊！即係每一屆政府都會提到話，我哋要去控制，或者係國會都會每次都會為咗呢樣嘢咧，即係個上限去拗好耐啦。咁啊，而家亦都係繼續係停擺當中啦。但係似乎好似冇一個，無論係邊個執政都好似呢個係解決唔到嘅，即係大家都要透過話不斷去擴大嗰個財政嘅開支嚟去爭取啲選票啊！即係亦都係呢個好似係其實都只係。我哋見唔到會減嘅，會要縮嘅一日咯，係嘛？應該就點樣講咧嚇？咁其實有好多嘢你可以做啦嚇，譬如話呢一個 social entitlement 嚇，咁同埋嗱，譬如話我哋而家睇到嘅特朗普政府啊，大幅咁樣去削減呢個移民。咁呢個移民咧，其實非法移民，非法移民。咁非法移民咧，其實佢有一個好大一部分就係話你政府嘅 subsidy 去咗非法移民嗰度，同埋咧對外嘅援助去咗對外援助嗰度，等等等。咁其實呢都係好嘥錢㗎。咁所以原來政府以前借落嘅債就好難一下消失㗎啦。咁但係你新債嘅發行可以減緩嚇，隨住你呢個知慳識儉咁樣去使錢啦。咁你可以係放緩呢個債 build up 嘅速度嘅。頭先你對即係啲經濟或者市場嘅發展有嘅劇本啦，你覺得即係股市會點樣去發展呢？嚟緊你見到10月以嚟第4局開局以嚟咧，環球股市其實可以話係狂歡嘅喎，繼續破緊頂喎，嗬？係啊，咁我覺得仍然係有新高啦嚇，咁仍然係新高啦。咁我覺得之前我哋喺呢個節目嗰度講嘅時候，我哋話啦，今晚見27,200啦，咁其實27,000見到27,400幾㗎啦，即係最高去到啊。咁其實4.45入就係28,000㗎啦嚇。咁但係我覺得去到呢咁樣嘅目標之後，我覺得我哋應該再睇高一線啦。咁其實因為接下落嚟咧，美聯儲繼續減息啦，咁所以流動性依然會好充裕咯。咁同埋國內經濟情況其實比大家想象要好，而唔係要差嘅。咁由於我哋預期非常低，咁但係實際經濟報出嚟嘅情況大幅好預期啦。譬如話我哋最近見到呢個工業呢個利潤嘅增長嚇係22%，上個月嘅增長係21%。咁今個月嘅9月份嘅增長反而係比8月份增長係加速咗㗎嚇。咁所以呢個我認為好多人冇料到，就係話點解會呢個利潤會加速咧？咁其實嗱你睇下我哋最近做7月份以嚟，我哋做呢個反內卷嚇，即係落實呢個政策。咁落實呢個政策之後咧，我哋就見到啦嗱，譬如話我哋見到咧第一就係我哋上游嘅 PPI 通縮嘅壓力咧喺度減弱啦。咁第二咧，其實我哋見到工業企業尤其上游企業咧係量價齊升嘅嚇，即係你一邊提價，但係你個量係上嚟，咁你個利潤梗係高啦嚇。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 point 係冇俾市場 appreciate 咗嘅嚇，即係佢市場未有充分理解到呢個 point。咁所以我哋覺得應該係睇過線嘅。即係啊，好似見到最近啲資源股啊、光伏股都係，即係部分嘅軌跡都顯示出就係按年係增長咗，咁啊係咪就顯示住話，企業賺多咗錢嘅時候，通過呢樣嘢，然後希望可以傳導到去即係居民嗰個收入亦都增加，或者係大家使多咗錢，係咪咁樣去理解？即係起碼企業賺咗錢先啦，企業賺咗錢咁你係咪咁年底可以發獎金㗎嘛？係嘛？股市都做好啦，係啊，咁可以做好多嘢咯，係啊。OK， 好啊，咁我希望個通縮個壓力會減輕啦。喂，不過單計今個月以嚟咧，為環球股市都升喎，其實得港股要跌啫喎。呢一下你覺得係唞氣喎？聽你個語氣，今年個高位未見係嘛？你睇幾多啊？肯定未見啦，我哋希望見到3萬點樓上咯，係啊。哇！今年3萬喎，都幾千。咁我哋要有一個崇高嘅目標先有動力去實現㗎嘛。目標要 set 得高先係目標啊嘛。係啦，冇錯啦。OK， 使唔使啲咩 drive 咧？例如習特會而家韓國舉行啦，或者譬如15規劃嚟緊，可能有啲文件出啦，需唔需要一個催化劑去撻着個股市？定其實你覺得喂年底慢慢咁升就係㗎啦？我覺得仍然如果有催化劑更加好啦嚇。譬如話我哋
最近見到呢個15計劃啦，同埋呢個4中嘅召開啦。咁其實我哋見到有好多政策嘅利好出現㗎啦。譬如話大家好關心，其實我哋喺呢個節目入邊咧，我哋講咗好多次，就係第一就係呢個科技興邦啦嚇，即係點樣去發展高科技嘅行業，同埋點樣去處理從另外一個超級大國嘅關係啦。咁其實我覺得我哋而家處理得非常好啦嚇，即係用呢個稀土嘅呢個控制權咧去 negotiate 啦。咁同埋咧，第二咧就係我哋其實見到咧就係消費嘅一個重要性咧喺度上升緊嘅。咁其實好多處話係我哋點樣去提高消費啊、提高呢個收入等等嚇。咁其實呢一個逐漸會上升到去一個更加高嘅高度啦。咁第三就係呢個製造業，即係一個所謂嘅產業體系啊。咁有產業體系咧就譬如話我哋而家見到就係我哋嘅汽車工業啦嚇。汽車工業咧其實佢個上下游嘅鏈係好長嘅。咁以前咧我哋嘅產業體系咧其實係圍繞一個房地產去 structure 嘅嚇。咁啊房地產上下游啊咩水泥啊，下游咧啲家私啊嗰啲白電啊咁樣。咁其實咧呢個鏈係好長，咁但係呢個鏈而家係肯定要俾 replace， 即係肯定要俾代替㗎啦。咁所以咧我哋以後會見到我哋中國經濟咧佢個結構會發生好大變化嚇。咁房地產佢嘅重要性喺度不斷咁講緊。咁但係我哋與此嘅同時咧，我哋用呢個高科技製造啊，用呢個消費行業啊、服務行業去代替佢。咁所以你睇下，咁呢一個新嘅經濟結構咧係遠遠好於舊經濟結構。經濟轉型啊，係啊，咁啊希望之前定落2035年人均 GDP 要去到中等發達國家水平啊嘛，會唔會就係頭先洪生所講嗰啲成為一個引擎咁樣咧？呢度我哋拭目以待。喂，除咗股市之外咧，其他資產都要留意住喎。轉頭我哋講下咧金價同銀價嘅走勢啊，休息一陣先。